大家好啊！呢個版本呢，就2017嘅版本，咁就係個圖標呢，大部分唔係大部分係全部都係藍色晒嘅，唔係以前好似黃色，有啲黃色咁嘅，即係呢度黃色咁嘅。不過全部都係個模型都係嗰個圖標都係一致啦，都相同啦，全部都認得翻啦。咁我一開始就呢個散晒嘅呢啲條數，呢啲散晒嘅，睇你中唔中意。有啲人就中意咁嘅，可以拉過嚟，即係自己擺埋一邊，自己中意擺邊度擺邊度咁嘅。咁呢，咁我就唔係幾中意嘅。咁我要佢回復翻以前嗰個原狀。咁就喺呢度檢視工作區預設，或者喺呢度 Command Manager 一樣嘅啫。咁佢就回復翻原狀啦。而仲有一個出現呢，就係唔知以前有冇。嗱，呢度有個模型啦，就係佢出現咗藍色線，以前係冇嘅，即係向上指向嘅呢條關係線啦。以前就係淨係得向下指向嘅呢條紫色線，即係我唔知，我好似嗰陣時都係藍色嘅，不過依家係紫色，即係總之佢係向下嘅啦。以前係得向下呢條線嘅啫。而呢兩條線有咩聯繫呢？即係如果我刪除呢個，即係我刪除咗佢，對上面呢嚿嘢係冇影響嘅。而出現咗交叉嗰個圖標，即係隔離有個好細嘅交叉，定係咩？好似個警告嗰個牌呢？底下呢度全部都會影響晒，即係除就呢個就冇影響啦。點解呢？因為佢冇指向呢度。係試下就刪除嗱，我繼續分類，咁就冇晒，同埋呢度都係交叉晒啦，即係冇咗底下嗰啲，即係鏟晒冇晒啦。而對上邊呢嚿就反而冇影響，即係話佢個好處就係呢條藍色線嘅好處就係同你講，如果你刪除呢樣嘢，係對上邊邊度冇影響呢？咁啊應該大部分都係冇乜影響嘅，所以即係其實藍色呢條線其實都係冇乜用，只不過係最大嘅即係用途就係紫色呢條就實用啲咯。所以你刪除邊樣嘢對下面係大量都有所影響，而對上面就冇乜影響。所以我睇你中意啦，咁就你唔中意就你可以喺呢度使用者界面呢條就係藍色啱先嗰條線啦，呢度就係紫色嗰條。如果你唔中意呢個嘅，即係藍色以前冇嗰個位置啦，咁就你可以撳咗佢刪除佢，咁就冇咗啦。即係剩翻向下指向嘅呢條紫色線，即係睇你個人喜好。而仲有嘅就係以前有呢個功能嘅，不過好似一直都冇過。係咩嚟嘅呢？佢就係隨動，即係任你調動就調節佢個長度啊、高度啊咁嘅，即係唔使喺呢度編輯特徵。而佢個壞處呢，就係你隨意咁拉佢，咁就係冇你所要求嘅標準嗰個長度咯。即係你冇得即係拉佢嗰陣時係比較亂啦，個數字就冇你嗰個位置咁準確嘅。即係嚟我要佢10，咁就你要好小心咁樣拉嘅。咁我撳下呢個面，咁我想拉佢，拉到高佢，拉到20嗱，大概超過20啦，所以就呢個只不過隨意咁樣，你隨意拉就算啦。呢個功能咁樣如果我想改變佢成為20點呢，咁我撳咗呢個面啊嘛，我再撳過啦，撳咗呢個面，所以出現咗呢個就係佢依家所有嘅即係所指嘅高度啦。我撳下佢一下，撳佢一下咁就係就可以改變佢個高度啦。而呢個係咩嚟嘅呢？
我拉佢嗱，出現咗呢個有外部限制條件，你係咪需要呢個呢？就係因為呢，嗱我再開翻呢個啦，嗱依家就用得着啦。藍色呢條撳下佢先，嗱呢度啦，嗱佢依家指向嘅就係原點啦，藍色嗰度係原點同埋上基準面。上基因為佢係上基準面，即係我向上畫梗係向上拉啦，所以呢，佢係拉唔到 Y 同埋 X 呢個方向嘅，拉唔到嘅。佢只能夠向上拉，因為你係喺上基準面畫㗎嘛，所以佢拉唔到嘅。而仲有嘅就係呢個，即係例如一啲就即係圓角，你可以將呢個圓角移去呢度，亦都可以複製。首先呢，你撳咗佢先，出現白色呢粒點，撳住佢拉到呢度。咁我想拉完呢度，一放手，咁就可以換位㗎啦。如果你想兩邊真係要保留，即係等於複製啦，複製佢過嚟。咁我依家複製翻過去啦。咁就首先撳住個 Ctrl 先，然後撳佢，跟住撳拉佢上嚟，咁就可以啦。或者你可以撳咗佢先，咁先至撳個 Ctrl 再叫佢撳佢拉去第二處啦，亦都係咁。而仲有嘅就係呢個，咁我喺呢度轉咗窿，咁我想佢移個位。呢個又係同啱先一樣啦，撳佢就改變佢個長度啦。呢度啫都係移位啦，不過就係一樣都係冇你要求嗰個數字咁好嘅，即係冇咁樣咁好，除非你求其啦。而呢個呢，並非係reset個位，唔係嘅。你睇下，唔係向reset呢個指向嘅，而呢個箭嘴呢，就係指佢個直徑啊，佢指向個方向嗰邊，你要佢轉幾深咁啊？其實就係呢個數字喺呢度改就得，呢個就係佢改佢個直徑。撳住佢，哎呀，撳錯啊！呢啲應該白色位，俾啲白色位背景佢先，係啦，啱啦。咁就可以嗰面一樣個數字係達唔到你嗰個要求個標準，都係隨意求其做求其呢個位置又冇所謂啦，咁啊咩數字都大概就得啦，咁就係用得着咯。同埋一樣啦，撳住個白色呢個點移動佢個位置啦，一樣啦，都係可以複製啦。撳住個Ctrl，又可以複製啦。而仲有嘅就係呢度啦。呢度我畫咗個框，我想將呢度鏟咗佢，咁就可以撳呢條線。留意下，我要係撳呢條線，呢同呢條橫線嘅上面呢度，即係呢部分，可以撳呢度，咁先可以除到嘅。翻轉頭，但係如果我撳下面呢度呢，咁呢反而佢係增加，咯，個方向都係一致啫。即係話，如果你係撳呢度，你向前拉嘅話，即係向呢邊一樣，因為佢前面冇嘢嘛，一樣啦。而撳下面都係一樣，都係增加嘅啫。而仲有就係我係例如咁，我依家係想消除啦，即係鏟咗一部分啦，咁我就可以
即係例如好似 SketchUp 有一邊呢，有一個感應呢，就係拉到呢度嘅位置，即係唔好拉個盡頭。咁我首先就要撳 On，撳個 On 先，咁跟住先至撳個拉佢呢度。係見到有條虛線出嚟啊！即係話佢到個位置呢個係57.31呢個長度放手。呢個就係要撳個 On 咯，增加亦都一樣。咦？做乜？咁啊，例如我唔撳個 On 啦，係啊？咦？唔係，我唔撳個 On，想撳喺呢度啦。嗱，見唔見到佢出現咗呢兩個？咁佢又可以問你，你係除了即係啱先我撳上邊呢條線嘅上邊嗰條短短地嗰條線啦，你係消除。如果你係我撳咗上邊個消除喎，咁就可以撳咗佢。呢個呢，拔毛呢，就係同你原本上邊嗰度有一個功能叫拔毛嘅，嗰個功能一樣，都係一樣嘅用法，都係咁樣一樣。今日就講到咁多啦。